我哋一同祈禱。主耶穌基督，我哋奉你嘅名，今朝早弟兄姊妹一同聚集喺你嘅面前，我哋將我哋自己嘅心思意志同埋情感，我哋所有一切我哋身、我哋心同埋我哋嘅靈，我哋都一同嘅交俾你。求主聖靈運行喺我哋嘅中間，並且你都管制我哋成個人。主啊，我哋今朝早一同喺你嘅話語當中，我哋要再嚟聽你向我哋説話。主啊，求主你嘅聖靈帶我哋進入你一切嘅真理裏面，因為唯有主你自己將你嘅話語啟示喺我哋心裏面，我哋先至可以明白。主啊，因為實在係福音係你一個奧秘，並且係你嘅智慧，係你嘅工作。你自己究竟係怎樣一位嘅主？主啊，求你今朝早向我哋顯明。多謝你，我哋咁嘅祈禱，奉主耶穌基督嘅名，係咪？係好啦，咁我哋今日咧就新嘅一張紙張嚇，好大家舊嗰張紙張千祈唔好唔見嚇呢個經文希伯來書嘅第一章呢個經文我都已經攞咗出嚟啦嚇，印出嚟俾大家。咁今日咧我哋講咗我哋第一章嘅第二部分㗎啦，就開始啦，進入咗我哋第二部分，就係講緊咧主耶穌基督咧同天使嘅呢個比較。咁希伯來書嘅作者咧一開始嘅時候咧，張師傅嚟啦，好坐。喺呢度啊。係啊。哦。睇下中意坐邊度好嘛？啱我新紙張嚇。OK， 好。好啦，咁我哋繼續講翻轉頭啊，講緊我哋嘅希伯來書啦，就我哋大綱大家都記得啦。主要啦，希伯來書嘅呢個佢嘅主要想寫本書嘅目的咧，就係想證明耶穌係基督，係猶太人一直喺度等緊嘅彌賽亞，係救主啊！佢所成就嘅呢個救恩，咁所以咧，佢一定要講緊點解佢想證明，點可以證明得到主耶穌咧？佢係彌賽亞，佢係嗰位救主咧。所以咧，希伯來書嘅作者咧，就喺舊約嘅聖經嗰度咧，不斷咁去引用同埋咧去解釋啊！以前嘅你哋都已經好熟㗎啦，啲猶太人我哋都講咗啦，猶太人讀聖經佢讀到都係讀到個腦裏邊㗎嘛，係嘛？由細到大開始背。咁所以嗰啲背咗落嚟嘅經文啊，對於佢哋嚟講係好熟嘅。你提邊一段咧，佢即刻都知道㗎啦。咁希伯來書嘅作者咧就喺呢度，佢不斷嘅引用舊約嘅聖經咧，就係當佢一引用嘅時候，呢個時候咧啲猶太人個腦裏面即刻就有印象，佢引用係邊一段，講緊啲乜嘢。咁再加上呢個時候聖靈再喺呢個人嘅心裏面去做工去開啓嘅時候咧，咁呢個人佢就會知道，哦，原來我以前所讀嘅經文係指準呢個人講嘅，原來咧呢一個人佢真係就係基督啦咁樣。所以咧，我哋希伯來書嘅第一部分咧就係佢個作者就係將主耶穌基督同天使做一個比較。點解要同天使做一個比較咧？係因為喺猶太人嘅文化裏面，佢覺得天使係一件好了不起嘅物件嚟嘅存在嚟嘅嚇。即係人見到天使嘅時候，因為喺舊約嘅聖經喺佢哋嘅思想裏面，佢分唔清楚究竟啲人佢見到係見到主啊，定係見到天使啊？佢喺舊約嘅聖經裏面咧，好多時候咧呢個概念係好模糊嘅。你發覺喺舊約聖經裏面所記載嘅時候，就算摩西嚇，有陣時要講摩西啦，喺睇呢個燒着嘅荊棘啦嚇，見到冇燒毀啦，咁啊有陣時要講佢係見到主啦，係喺呢個荊棘同佢講嘢。但係有啲地方咧要講係荊棘當中嘅神嘅使者同佢講嘢喎。咁所以你就會發覺咧，其實喺舊約嘅裏面，猶太人對神嘅認識對天使嘅認識係好模糊嘅。究竟係神同佢講嘢定係天使同佢講嘢咧？佢都唔係好知道嘅。總言之，係佢嘅腦裏面就話，總言之天上嚟嘅，天上嚟嘅存在啦嚇。咁所以對於猶太人嚟講咧，佢覺得無論係天使又好，係主又好，總言之係主差遣嚟嘅咁啊。所以佢哋咧，佢都會敬拜天使嘅。佢哋有一個好即係好自然嘅嘢，就係一見到天使佢都係倒頭喺度拜㗎嚇，立頭便拜嘅咁樣嘅。但係你發覺咧，到咗新約嘅時候咧，
就發覺有啲好唔同㗎啦。我唔知道大家仲記唔記得喺啟示錄嘅時候，你記唔記得老約翰跟住有一隻佢想又拜嗰位同佢講嘢嘅天使嚇，跟住嗰個天使拉住佢啊，唔好啊，你千祈唔好拜我啊，我哋都係弟兄嚟嘅喎，係嘛？大家記唔記得有呢段經文？咁你會發覺啦，原來舊約嘅人同新約嘅人咧，其實係完全兩種唔同嘅人嚟㗎。我哋新約嘅有主生命嘅人咧，神俾我哋個地位個尊貴到一個地步咧，我哋唔需要再敬拜天使㗎啦，嚇！即係呢一段嘅聖經經文到最後啦，我哋一路讀落去啦，我同大家慢慢去解啦。到最後1章14節嘅時候咧，佢呢度講一句説話係非常之重要，我希望大家可以記得。我一跳到最後，佢都講天使係乜嘢？佢話天使豈不都是服役的靈，奉差遣為將要承受救恩嘅人效力。咁啊，天使係一個服役嘅靈。咁跟住咧，奉差遣為邊啲人效力啊？為我哋喎，我哋係呢啲承受救恩嘅人喎。主耶穌係成就救恩嘅人。我哋係承受救恩嘅人，所以天使其實係為我哋效力嘅。所以我哋要知道我哋自己嘅身份係點樣嘅身份，即係天使其實都係為我哋服務嘅，係服侍我哋嘅嚇。所以呢樣嘢咧就我哋依家就開始啊，我哋有第1章嘅第4節開始啊，我哋就慢慢睇落去嚇。希伯來書第1章第4節講到他呢個他就主耶穌啦。主耶穌所承受嘅名，既比天使嘅名更尊貴，就遠超過天使。講到主耶穌嘅名，佢比天使更尊貴啦，就係話佢成個呢個佢嘅呢個存在嚇，唔係我哋叫呢個佢 being，唔係叫佢呢個人因為佢承受嘅名咧，比天使更加尊貴。名呢樣嘢點解咁重要？名咧係代表佢係邊一個，係咪？我哋大家都有自己嘅名㗎嘛，一講邊個名，你就會講到你自己係邊一個咁樣㗎啦嚇。但係呢個名字咧，其實除咗代表佢係乜嘢，都説出咗究竟佢嘅實質係乜嘢，佢個本質係乜嘢。因為咧，記唔記得主耶穌新約嘅時候講緊主耶穌嘅名係咩啊？佢叫做耶穌係嘛？佢要將自己嘅百姓從罪惡裡面救出嚟，所以其實佢係救主嚟㗎，係嘛？呢個第一樣嘢。第二樣嘢咧叫做咩啊？以馬內利，以馬內利係咩啊？神與我哋同在，係講緊神與我哋同在。所以佢個名所講出嘅唔單止係佢嘅工作，唔單止係佢係邊一個，係講緊佢嘅本質係咩啊？佢係神，係神與我哋同在。猶太人係冇辦法接受一樣嘢，就係神你點可能喺地上成一個人嘅樣式咧？但其實喺舊約聖經裏面不斷出現有神成為一個肉身嚟到地上同人講嘢嘅呢個情形㗎。大家記唔記得亞伯拉罕有一次啊？佢喺即係要話滅呢個所多瑪之前，佢有一日喺帳篷出邊一望，望見3個人，你有冇見過？3個人係咪啊？跟住請佢入帳篷裏面坐喺度，跟住啊3個人中間嗰一位就同佢講：出年我再嚟嘅時候，出年呢個時候我再嚟。撒拉嗰陣時叫撒萊啦，生一個仔嚇。咁呢個時候咧，咁亞伯拉罕就話：哇，生個仔哇！咁撒萊咧就係後面咧就係偷聽啊嘛。跟住話：哇，我都已經咁老啦，係嘛？我點可能生仔喺度笑氣？跟住咧中間嗰個就話：撒萊點解喺度偷笑啦？即係你出年我再嚟嘅時候，你一定會生一個仔咁樣㗎嚇。咁中間嗰一位其實都係神，真係神。係神自己，佢兩邊側邊嗰兩個啦，係咩？就係天使啫嘛，係天使咯。所以後尾咧，你會見到成個故事嘅發展點啊？嗰兩個天使行先，跟住啦，中間嗰一位同亞伯拉罕一齊，跟住就係一個好出名嘅一段嘅經文，就係咩？亞伯拉罕喺度討價還價係咪啊？50個人咧，你係咪滅所多瑪啊？我羅德喺入邊45個人點啊？40又點啊？跟住講一路講落去係咪啊？跟住之後咧就故事就發覺咧就到最後就係2個天使入咗所多瑪城，跟住啦就最後就只係2個人4隻手
拉咗4個人出嚟，羅德佢老婆加埋2個女，結果佢個老婆喺路上咗，轉頭一望變咗一條鹽柱，係嘛？呢個故事你哋都知道。其實你會發覺喺教育嘅裏面，我哋嘅神都會以一個人嘅形態去向人顯現嘅，同亞伯拉罕講嘢嘅。但係咧，猶太人佢哋對神嘅認識係好有限嘅，佢哋冇我哋依家認識得咁清楚嘅，所以我哋係好有福嘅一班人，我哋先至真以色列人，我哋先至係真係喺信心當中做亞伯拉罕後裔嘅即係後裔嘅人啊！所以講緊所有一切嘅應許，其實係最終嘅實際係咩啊？係耶穌基督嘅裏邊，我哋呢啲有耶穌基督嘅人，我哋真係有福啊！我哋比以前舊約嘅人更加有福嚇。咁所以佢講緊佢所承受嘅名比天使更尊貴就係咩啦？佢首先第一，佢係神，佢係有神嘅地位，佢係有神嘅價，有神價。呢個神價究竟係乜嘢咧？就係講緊佢嘅地位，講緊佢嘅本質。天使佢係服役嘅靈，但係佢嘅靈嘅地位同神嘅靈嘅地位完全唔一樣喎。神係創造者，天使係咩啊？係被造㗎，係嘛？佢係一個被造受造之物。所以點解咧？你會發覺魔鬼咧，佢心高氣傲，成日都想話啊，我想與神同等啊，係嘛？我想將我嘅寶座升到至高咁樣，與至高者同等咁樣，得唔得啊？冇可能噶嘛！但係你自己一個受造之物係嘛？你冇可能同造物嘅主啊，即係同等嘅，冇可能嘅係。但係咧，主耶穌咧，佢係所承受嘅名咧，佢係比天使更加尊貴，係講緊一樣嘢，就係佢嘅本質，因為佢係神。所以咧，佢一定比天使尊貴，因為佢係造物嘅主，佢唔係被創造嘅，佢唔係受造之物。我多講一句嚇，呢個李長壽，即係同我哋以前咧都係好似同一個淵源咁樣，都係個星咁樣落嚟㗎啦。咁我哋呢一派咧，同李長壽咁啊分道揚鑣啦，60年代係嘛？點解咧？就係因為李長壽其實後尾咧，佢自己咧點解後尾被大家都認為佢係異端咧？就係因為佢有一個基督論，喺基督論裏面佢講，佢話主耶穌係受造，佢係受造嘅。咁呢家嘢就完全唔得啦，係嘛？呢個主耶穌佢唔係受造之物啊，佢係主啊，佢係神啊。佢雖然係以一個人嘅形狀嚟地上道成肉身，但佢唔係受造之物嚇，佢係神。所以呢個係根本上係一個真理上係一個完全嘅錯誤。點解李常受係異端嚇？即係咁樣。我提一句，好啦，依家我就睇落去啊，1章5節，所有啊前面就講緊主耶穌嘅名比天使更加尊貴，跟住咧佢下低聖經永遠都係咁樣，佢提出咗一個點，跟住佢下低就開始好説明啦，點樣比天使更加尊貴咧？佢點樣證明呢樣嘢咧？於是佢又走翻去舊約聖經嗰度係引用，佢引用咩咧？你攞嚟睇。所有嘅天使，神從來對哪一個說你是我的兒子，我今日生你；又指著哪一個說我要作佢嘅父，他要作我的子。即係講緊所有天使啊，所有嘅呢啲天使，無論你幾大粒都好啦，天使長都好啦，但係神從來都冇指住天使去講呢句説話嘅。呢句説話係咩咧？就係你係我嘅兒子，我今日生你。跟住咧，又冇指咗任何一個天使去講話啊！我要做佢個父，佢要做我個子，冇噶。神只有一個獨生子，嚇，冇好多次指住好多嘅天使或者其他嗰啲啊所謂天上嘅嗰啲嘅，我哋叫做 B 型啦，即係存在啦，係講緊話佢係佢嘅兒子，冇嘅。咁呢兩節嘅經文啊，係邊度出嚟嘅咧？佢其實咧。喺出嚟喺我睇先啊，等一等嚇，喺詩篇第2篇嘅，我哋睇睇佢究竟引用嘅嗰笪地方喺邊度啊？你依家睇呢張新嘅紙嚇，我今日俾個大綱，我將呢段經文啊攞咗出嚟啦嚇。詩篇嘅第2篇嘅1到8節，咁我哋一齊嚟睇呢一篇嘅詩篇，佢係講緊啲乜嘢咧？如果即係睇呢篇嘅詩篇，即係猶太人啦，由細到大都係咁背㗎啦，啊呢個安息日都係咁唱㗎啦。但係佢明唔明白咧？其實佢哋係唔明白呢度講緊啲乜嘢㗎啦嚇。我讀一次俾大家聽嚇。詩篇第2篇1到8節係咁講，佢話外邦為什麼爭鬧，萬民為什麼謀算虛妄的事？
世上嘅君王一齊起來，神再一同商議，要敵擋耶和華並他的受膏者，說：我們又掙開他們的捆綁，脱去他們的繩索。咁呢個意思就係所有地上嗰啲君王一齊起來，去敵擋神啦，係嘛？同埋佢嘅受膏者唔想受神嘅呢個約束跟住後面坐在天上的就邊個啦？就係我哋父神，我哋係耶和華神必發笑。主必嗤笑他們，即係主係嘲笑佢哋啦那時他要在怒中責備他們，在烈怒中驚嚇他們。說我已經立我的君在錫安我的聖山上。好啦，呢個時候講緊呢句説話係邊個啊？係耶和華神。佢話我已經立我個君王喺錫安山上面，係我個聖山上。喺當時舊約嘅以色列人，如果係弟兄姊妹，你諗下，如果假設你係舊約嘅以色列人嘅話咧，你讀到呢度，你以為係邊個啊？大衛係指住自己講噶嘛，係嘛？立咗我，因為的而且確主係立咗大衛係以色列嘅君王啊嘛，錫安山上啊嘛。呢篇詩篇又係大衛寫噶嘛咁其實所有嘅大衛寫嘅詩篇咧，喺舊約聖經裏面，我多講一句喺舊約聖經裏面嘅前面有一句大衛嘅詩篇交與伶長但係咧，其實喺原文裏面咧，佢有一個介詞叫 for 嘅 ，for 係咩意思咧？就係咧，即係 for 佢話啦，呢篇詩篇係作俾大衛嘅，又或者係大衛寫嘅，呢兩個意思都有。所以咧，當你見到一篇詩篇嗰度寫住話係大衛嘅詩篇嘅時候咧，未必係佢寫，可能係寫俾佢嘅，明唔明啊？可能係咁嘅意思。所以咧，當其時嘅以色列人，你作為一個舊約嘅以色列人啦，你有咁嘅，因為已經不可考究啦。究竟呢篇詩篇係咪大衛寫，或者係只係寫俾佢嘅但係咧呢度咧，啲舊約嘅以色列人就係以為咧，就係話呢篇詩篇如果係寫俾大衛，咁當然啦，就講緊大衛啊嘛。大衛就係耶和華所立嘅君啊嘛，喺錫安山上面。但係下低有一句係好奇怪繼續睇，受膏者説：我要傳聖旨跟住耶和華曾對我説：你是我的兒子，我今日生你。你求我，我就將列國賜俾你做基業，將地賜俾你為產業。好啦，呢句説話點解咁重要？我首先呢度啦，我有我哋中文聖經講受膏者説，我呢度打咗個括弧。點解咧？就係咧原文裡面咧係冇呢個括弧㗎。原文裡面咧就只係。你如果將呢個受膏者呢三個字你刪除佢，我哋如果就冇咁講下那時他係講緊耶和華啊嘛，他在烈怒中責備他們，在烈怒中驚嚇他們，説：我已經立我個君喺錫安山我聖山上，説我要傳聖旨。咁呢個時候，如果你咁樣讀落去嘅時候咧，一路讀落去，如果喺猶太人嚟講，你就會覺得講緊係。呢個講嘢嘅人係邊個啊？一直都係耶和華啊嘛，都係父神啊嘛。咁下面再講嘅時候就話耶和華曾對我説：死啦！呢個時候就出嚟，又係邊個咧？之前講嘢嗰個本身係耶和華啊嘛，點解耶和華又對我説咧？跟住講你係我嘅兒子，我今日生你。咁呢一句嘅經文咧，對於猶太人嚟講咧。佢哋咧至少咧喺500-600年當中係冇人知道係點解嘅，因為呢句經文對於佢哋嚟講係最難解嘅，最高級嘅、最犀利嘅嗰啲咩法利賽人或者律法師佢都解唔開嘅，唔知呢個應該點講噶？因為乜嘢叫做佢只可以覺得咁呢個可能係受膏者自己講啦，但係點解受膏者又可以傳旨咧？因為明明咧佢嗰個命令係王嘅命令啊嘛。跟住後面又講耶和華曾對我説：你是我的兒子，我今日生你。究竟係啲咩意思咧？咩叫做神嘅兒子啊？誰係神嘅兒子？大衛明明係個人啊嘛，大衛已經係埋咗、死咗啦、埋咗啦，已經朽壞啦，係咪先？究竟係指住邊個講噶啦？咁所以呢句嘅經文咧，其實係指住主耶穌講嘅，因為主耶穌真係神嘅兒子，佢係神嘅長子。而佢呢個講緊你係我嘅兒子，我今日生你呢一件事發生喺邊度啊？發生喺創立世界之前啊，冇
冇亞伯拉罕嘅時候就已經有咗主耶穌㗎啦嚇。所以我哋要知道主耶穌佢嘅神性，佢係神，佢絕對唔係佢雖然喺地上嘅時候係一個普普通通嘅睇上嚟普普通通嘅人，但係其實佢裏面佢係成個神喺度嚇。所以咁啊，我哋翻嚟呢度希伯來書引用咗呢一節嘅經文，佢要證明一樣嘢，就話咧冇任何一個天使好似主耶穌咁樣嘅，因為咧父神親自做一個見證。係同佢講，而且喺舊約嘅先知書裏面，或者係喺舊約藉著大衛呢個先知喺詩篇上已經指著主耶穌講嘅，就係、是、你係我嘅兒子，我今日生你。跟住後面呢度，再者神使呢個長子到世上嚟嘅時候，就説神嘅使者都有拜他。神嘅使者係受造之物，我哋都係受造之物。咁我講緊所有嘅受造之物都有拜呢一位。你知道敬拜呢樣嘢唔係咁輕易㗎，唔可以話你拜邊個就拜邊個，唔得㗎。大家記唔記得喺十誡裏面嘅第一誡係咩啊？就係、是、除我以外，你唔可以有其他神，係嘛？跟住咧，你唔可以同自己雕刻偶像，你唔可以拜任何其他嘅嘢啊！除咗我以外，你唔可以拜其他嘅嘢。但係呢度講緊所有神嘅使者都要拜呢一位喎。你要可想而知呢一位係邊個啊？呢位就係神啊嘛，唯有佢可以接受天使嘅敬拜，甚至乎天使比我哋更加高，咁啊接受我哋嘅敬拜，好理所應當嘅事嚟㗎，你明唔明啊？所以你即係講緊主耶穌呢個地位，佢係超過天使，佢係有神格同埋神嘅地位。即係講多講一句，我上次我講得比較少，就係我哋當我哋祈禱嘅時候。你同我哋喺天上嘅父，同埋主耶穌基督有冇分別啊？冇分別㗎嚇！你同主耶穌禱告，你同天父禱告一樣嘅。你敬拜主，譬如話你擘餅聚會你讚美主，咁你敬拜主，同你敬拜父有咩分別啊？其實冇分別嘅，話俾你聽。當我哋敬拜主耶穌嘅時候，父有冇得榮耀啊？父照樣得榮耀㗎。所以其實當我哋有好多傳統嘅觀念我哋。佢聚會一定要分兩段前一半我哋要敬拜主耶穌，後一半我哋嚟，我哋快出嚟，我哋敬拜父啦主耶穌你咪啲詩歌唔好唱住啦你發覺有陣時咧喺擘餅聚會裏面咧，啲弟兄們咧因為接受呢種嘅教訓喺個腦裏面咧就覺得哎呀時間到啦，我哋要敬拜父跟住咧就點一首詩歌敬拜父，將成個聚會好似成個方向喺度扭鑑生咁樣扭嘅時候咧，發覺其實你已經喺靈裏邊嘅感覺係唔對嘅，你係覺得係有啲牽強嘅，有時扭得有啲夾硬嚟，你明唔明啊？咁呢個係我哋嘅生命嘅唔成熟，係我哋即係帶領或者係我哋傳統一啲嘅嘢呢一啲嘅觀念其實係唔係咁準確，因為點解啦？我哋擘餅聚會最緊要係咩啊？你要跟住聖靈嘅帶領。如果聖靈今日呢一堂，我哋大家開始喺主耶穌喺度敬拜主耶穌嘅時候，如果真係聖靈帶我哋由頭到尾到最後一首詩歌都係主嘅再來，或者我哋嘅盼望係屬天嘅盼望咁唱完 ，OK 非常之好，有咩問題啫？我點解喺度夾生去扭佢啫？但係都有可能我哋今日一開波，我哋已經喺度敬拜父神啦，父話多謝你係創世之前揀選我哋，跟住可能由頭唱到尾，成頭都係敬拜父，都有可能㗎。其實呢啲咁樣，我哋需要少啲我哋人腦嘅諗嘅嘢，多啲俾聖靈嚟做工其實咧，因為我都再講，我哋對三位一體嘅呢個真理咧，我哋認識得唔足夠，進入唔夠深，我哋先至去以為父還父，子還子聖靈還聖靈。我敬拜完呢個子之後咧，唔得父我都要拜你一拜。呢種係咩啊？拜菩薩嘅心態，你明唔明啊？即係你去一個廟裏面話，大佬個咁多個，我拜少一個我就冇得保佑我啦嗰種嘅心態。你話呢個係中國人以前拜菩薩嗰種嘅心態，你帶入嚟北京拜神係唔通達嘅，因為點解啊？我呢個神係三位一體嘅，你拜主耶穌，你就係拜父啊嘛。你敬拜父嘅時候，主耶穌得唔得榮耀？我都得榮耀啊嘛。所以明白啊？所以我呢度多講一句，因為我呢個係大聚會冇辦法講嘅，因為你知話好多弟兄姊妹佢被教導係咁樣，佢嘅觀念已經根深蒂固㗎啦。我都係禱告緊主，
幾時我先至可以有個機會當主嘅真理去同弟兄姊妹去解明？因為三位一體呢個真理真係好難講得明㗎，我都覺得我自己講唔明㗎嚇。但係我同你哋大家分享嘅時候咧，即係我壓力少啲啊嘛。好，我哋再翻嚟經文呢度嚇。跟住再者神使長子到世上嚟嘅時候，又話助神再使長子到世上嚟嘅時候，就講神嘅使者都要拜他。咁我就知道好啦，已經證明到點解主耶穌嘅名比天使更加尊貴㗎啦嚇。因為第一佢係神嘅兒子，佢係神嚇。第二咧，神嘅使者都要拜佢，咁所以咧佢當然尊貴過佢，所以點解個神嘅使者要拜佢嚇？跟住我繼續睇落去，論到使者又説：神以風為使者，以火焰為僕役。咁跟住論到子佢説：神啊，你嘅寶座係永永遠遠，你嘅國權係正直嘅，你喜愛公義，恨惡罪惡，所以神就是你嘅神，用喜樂油膏你，勝過膏你嘅同伴。好啦，咁呢個咧又係第二段嘅呢個比較咯嚇。你會發覺咧，佢講緊論到使者咧，就講到神嘅天使嘅時候咧。喺聖經裏面講緊神係以風為使者，以火焰為僕役，係講緊話神係使用呢啲嘅。咁無論係風或者係火焰都係一個代表嚟嘅啫。跟住但係佢話當佢講緊聖子嘅時候，講緊子嘅時候係講緊咩咧？佢話神啊，呢個字眼好了不起喎，好不得了啊嚇！呢個一講到主耶穌嘅時候，佢講嘅第一句就係神啊，你嘅寶座係永永遠遠。又喺度講緊主耶穌係咩啊？佢嘅神格，英文都係deity 嚇，即係佢係神。主耶穌係神，講嘅係神啊！你嘅寶座係咩啊？永永遠遠嘅，你嘅國權係正直嘅。呢個係講緊一樣嘢，就係佢嘅權能，佢嘅呢個權勢，又或者係佢嘅我哋叫做佢嘅咩啊 authority 啊嚇，即係佢嘅權柄係佢嘅權柄，講緊佢嘅權柄。跟住話你喜愛公義，恨惡罪惡，呢個係講緊佢嘅神性啊。跟住所以神就係你嘅神，哇，好得意喎嚇！呢句經文又係猶太人最攞命嘅一節嘅經文，係用喜樂油膏你，勝過膏你嘅同伴。咁呢度咧，我哋會睇下，我哋睇翻究竟呢篇嘅呢個係舊約聖經邊度咧？我哋睇翻第二張紙嚇，我哋今日派嗰張紙。喺詩篇45篇嘅第6節，詩篇46篇嘅第6節，佢呢個引用嘅咧係一模一樣㗎嚇。佢話神啊，你個寶座係永永遠遠嘅，你嘅國權係正直嘅嚇。跟住咧第7節45篇第7節，你喜愛公義，恨惡罪惡，所以神就係你嘅神。呢度出現兩個神，係咪啊？首先講前面嗰位神話佢嘅寶座係永遠嘅，國權係正直嘅，佢喜愛公義，恨惡罪惡，呢個係前面嗰位神。跟住後面佢又話神就係你嘅神，佢又有一位神喎，神都有一神㗎。呢個對於猶太人嚟講，佢哋就已經唔得㗎啦。佢完全因為聖經裡面不嬲都喺度啟示緊，得一位神啫嘛。你只有一位神啦，冇其他嘅神啦，除我以外再冇別神啦，係咪啊？即係佢哋接受摩西嘅呢個教導係啱嘅，得一位神啫嘛。但係點解呢度好似出現兩位神呢？第一位神佢係有國權嘅，佢有權柄嘅，佢有一個國嘅，係嘛？跟住第二位神咧，因為告佢作為神喎，什麼意思啊？點樣有可能啊？對於猶太人係唔明白嘅。但係咧，我發覺咧就係猶太人一樣好嘅地方，佢雖然唔明。但係咧，佢唔會去改神嘅話語，佢唔會用自己嘅腦咧鑑生嚟合理化佢哋唔明白嘅嘢。神同佢點講，佢照寫。所以你發覺咧喺原文聖經裡面啊，原文聖經裡面佢真係就咁寫㗎，佢兩個神嘅字都喺度嘅。所以佢唔明還唔明，佢唔會自己佢去自己刪減或者自己去改啊。按住自己所理解嘅，將一啲嘅嘢咧合理化，佢唔會做呢樣嘢。呢個我覺得係非常之重要嘅嚇。但係你發覺我哋今日好多即係講道嘅人，一啲嘅經文自己講唔明，或者自己講到覺得哎呀，好似有啲矛盾嘅地方，自己冇辦法點啊？
你自己揾啲嘅答案，好牽強嘅答案咁啊整落去咁樣係嘛？嗰啲係唔得㗎。所以咧，我哋讀聖經都係咁樣。當我哋讀到一啲嘅經文，我哋真係唔明白，我哋或者諗唔明嘅時候咧，唔緊要，我哋就照住個經文去接受佢。我哋依家唔明白唔緊要，有一日一定會顯明嘅，就好似當時嘅猶太人一樣。雖然佢哋當時讀詩篇45篇嘅時候，佢哋一定唔明白第7節呢度講緊乜嘢，點解會有兩位神？但係有一日聖靈會將呢啲嘅全部都係解開嘅。記唔記得主耶穌同以馬忤斯嗰兩個門徒啊嘛，係嘛？一路上做咩啊？將所有一切經常指住佢嘅話，都同佢解釋明白清楚㗎啦，係咪啊？所以就係當主耶穌嚟嘅時候咧，佢將所有一切隱藏嘅真理同我哋解開，佢有咁嘅開啟嚇。好啦，咁啊，我哋時間上嚟講咧，因為我哋要快啲啦嚇。跟住啦，後面又講又説第十節，又説主啊，你起初立咗大地地嘅根基，天也是你手所做嘅，天地都有滅沒，你卻又常存。天地都好像衣服漸漸舊了，你要將天地捲起嚟，好像一件外衣，天地就改變了。唯有你永不改變，你嘅年數沒有窮盡。好啦，咁呢一段咧又係引用舊約聖經，我就唔攞出嚟㗎啦嚇，即係講緊主耶穌佢嘅點講咧？佢個神性，因為佢咧係冇窮無盡嘅。呢個年數冇窮盡呢樣嘢咧，對於舊約嘅以色列人嚟講咧，都係神嘅屬性嚟嘅。因為咧，記唔記得摩西一遇見神嘅時候，話主啊，你係邊個啊？你差遣我翻去以色列人嗰度，人哋問我遇見咗我祖宗嘅神，叫咩名啊？跟住主講咩啊？主講我就是那我是啊嘛。我係自有永有啊嘛，係嘛？呢個自有永有呢樣嘢咧，只有神一位先至係咁嘅啫，年日沒有窮盡。所有嘅人，我哋嘅年日都有窮盡嘅。我哋每一個人都會死嘅，連佢呢個大衛都死咗埋喺嗰個墳墓裏面啦嘛，係嘛？最偉大嘅嗰個先知摩西啊，連佢祖宗亞伯拉罕啊都死咗埋喺呢個麥比拉田間嘅洞裏面噶嘛，係嘛？咁所以咯，唯有呢一位，佢嘅年數冇窮盡嘅，死亡對於佢係冇用㗎，死亡係拘禁唔到佢嘅，佢會復活嘅，佢會活到永永遠遠㗎。所以我哋主耶穌係咁偉大，咁跟住啦，所以咁啊講咗咁多，都係證明一樣嘢就係咩啊？耶穌佢係咩啊？佢係神嘅兒子，佢係神，佢係基督嚇。跟住我再睇落去，跟住咧就13節，所有天使神從來對哪一個説：你坐在我右邊，等我使仇敵作你嘅腳凳。好啦，咁啊，我哋發覺呢一句説話咧，又係非常之了不起一句説話。所有呢啲凡係指住主耶穌講嘅經文咧，喺舊約裏面咧，所有呢啲以色列人咧係最頭痛嘅。所有嘅律法師啊，對於呢啲經文係解唔開嘅，因為咧發覺點解出現兩位神，點解出現兩位主，好奇怪嚇。呢度咧我哋再翻返嚟，我哋今日派嗰張紙。呢段經文咧出自於詩篇110篇嘅第1節，耶和華對我主説：你坐在我的右邊，等我使你仇敵坐你嘅腳凳。咁呢句説話咧，其實呢句經文係非常之有意思，就係主對我主説。咁啊，明明第一位已經係主啦，所以後面有一個我主咧，神對我主説，點搞咧？對於以色列人係搞唔明白㗎咁但係咧，主耶穌呢度到新約嘅時候，佢親自解明咗呢一節嘅經文。佢知道佢同猶太人講呢節經文指住我講嘅。所以喺馬太福音第22章41節嘅時候咧，我讀俾大家聽。法利賽人聚集嘅時候，耶穌問佢哋：論到基督，你哋嘅意見如何？佢係邊個嘅子孫呢？基督就係受膏者啊嘛跟住佢哋話係大衛子孫啦你都讀得非常之好啲律法師聖經讀得非常之熟。跟住咧，主耶穌就問啦，佢話：咁樣大衛被聖靈感動嘅時候，點會還稱他為主呢？稱基督為主就講。主對我主説：你坐在我的右邊，等我把你仇敵放喺你個腳下，或者坐你個腳凳啦。大衛既稱他為主，他怎麼又是大衛的子孫呢？
你會發覺主耶穌喺度問呢個問題嘅時候咧，佢真係同所有啲猶太人，其實佢喺度講緊一樣嘢，就係呢段嘅經文係講緊我，就係指住我説嘅。我就係嗰個大衛嘅子孫，但係我就係大衛嘅主。冇亞伯拉罕嘅時候咧，就已經有我啦。我就係嗰位大衛曾經喺聖殿裏面所敬拜嘅嗰一位，我就係佢嘅主。雖然我係肉身上嚟睇起上嚟叫做好似係大衛嘅子孫，但係其實我哋都知道啦，佢並唔係約瑟，即係同瑪利亞佢哋生㗎嘛，係嘛？佢係聖靈直接瑪利亞聖靈係處女，跟住直接咁懷孕㗎嘛。所以其實佢嚴格嚟講，佢係算做大衛嘅後裔，但係佢唔係真係大衛嘅後裔，明唔明啊？如果唔係，佢就有罪㗎啦嘛。我哋凡係肉身生嘅都係肉身都係有罪嘅，但係主耶穌唔係啊。好啦，咁啊呢一件事情咧，我哋就係講緊點解咧？對於猶太人嚟講，佢用呢啲咁難解嘅經文，全部係指住主耶穌嚟賽亞講嘅。咁咧，所以咧到咗希伯來書，我哋翻嚟經文呢度咧係講緊所有天使冇一個係咁樣嘅啊，唯有主耶穌佢係嗰位基督嚟賽亞。跟住咧後面咧最後一節佢話天使豈不都是服役嘅靈，奉差遣為將有承受救恩嘅效力。咁所以天使咧其實對於天使同主耶穌嘅呢個地位，大家個本質嘅分別咧就已經講得好清楚㗎啦。天使係為我哋呢啲承受救恩嘅人效力嘅，但係咧天使同呢個成就救恩嘅嗰一位基督係冇得比嘅，係完全冇得比嘅。所以大家都會知道呢個無論係地位啊、身份啊、權柄啊、佢嘅呢個窮盡啊、無有窮盡啊，或者佢個神性嘅呢個差距簡直係太大，天壤之別嚇。咁呢個就係希伯來書第一章。咁我就最剩得2分鐘，我就講埋撒都該人係啲咩人。我哋呢度咧，我哋見到咧，發覺咧就係法利賽人聚集嘅時候，耶穌點解問佢啊？就係因為咧，當其時有兩派人，一派撒都該人，一派法利賽人，但係佢哋喺聖經當中有好多爭論嘅。咁法利賽人咧，可以話咧係自己讀聖經，自己願意去遵守聖經嘅一班人，好敬虔嘅一班人。咁撒都該人咧，其實佢哋咧自稱自己係祭司，咁但係咧佢哋其實唔一定係利未人，都唔一定係亞倫嘅子孫，唔係嘅。因為點解撒都該人喺邊度嚟嘅咧？佢係當其時有一個叫馬克賓家族嘅人咧，佢哋反抗希利人嘅統治，佢就起兵啊嘛。跟住佢起兵嘅時候，佢起義結果成功咗，佢建立咗一個以色列國，但係呢個國咧。咁佢恢復咗呢個以色列國嘅時候咧，咁好啦，咁佢呢個老豆做王啊嘛，但係佢又想恢復對神嘅敬拜，但嗰個時候咧已經揾唔到，或者係佢自己為咗權利啦，佢就冇揾利未人，都冇揾亞倫嘅子孫做祭司，佢就咧指派咗自己嘅仔做祭司，因為馬克賓家族嘅咧，佢唔係利未人。佢都講唔清楚自己，佢只係知道自己我係以色列人，但係我係猶太人，但係咧佢講唔出自己咧究竟係唔係亞倫嘅子孫？呢啲家譜呢啲嘢已經冇晒㗎啦嚇，所以佢哋啊大概率可能應該唔係利未支派嘅人，佢都唔係利未人添啊。但係咧佢為咗呢個統治嘅鞏固，於是咧佢指派咗自己屋企人啊，我個仔啊，即係我老豆做王啦嘛，咁我個仔做祭司啦。咁變咗你個王權同神權、祭司權都合二為一嘅時候咧，你對呢個國家嘅控制就可以非常有效啊，統治非常有效。咁但係呢樣嘢咧，咁佢個仔做咗呢個祭司之後，佢就恢復咗對神嘅敬拜。咁所以佢家族嘅人咧就一代一代咁傳落嚟啦。好啦，跟住佢老豆死咗啦，佢個仔啦，祭司做咗王啦，佢個仔就指派咗個孫啊，你個孫做祭司啦。所以撒都該人慢慢300年，佢就形成咗到後尾咧就出嚟一班嘅人就係撒都該人所謂嘅祭司嘅呢個體制。咁但係其實咧，佢哋嘅根啦，或者係佢哋嘅原初咧，佢並唔係真係利未人，或者係亞倫嘅子孫嘅。按照律法嚟講，佢哋係冇資格做祭司嘅。所以呢個係法利賽人點解睇唔上眼佢哋嘅原因嚇。當然喺好多聖經嘅真理，佢哋嘅實行上面有好多唔一樣啊。因為
你做咗祭司，你本身又唔係利未人，咁你就冇咗利未人嗰種嘅傳承啊嘛。咁好多嘢咧，你自己你可能要加添啦，好多自己嘅傳統啊，各種各樣嘅嘢啊，咁你係教導百姓嘅時候咧，你唔一定按住神嘅話語咁去去正統嘅教訓，咁啊可能你加啲夾大一啲嘅私貨喺度都有可能。所以呢個係點解後尾啦，撒都該人佢哋形成咗一個祭司嘅系統，而呢個系統咧成為一個統治嘅手段。到後來主耶穌嘅年代嘅時候咧，佢哋就變咗守聖殿嘅嗰一班嘅人，佢哋把持咗呢個聖殿嘅神權嘅嗰一班嘅人嚇。所以點解咧嗰陣時咧，你見到主耶穌咧，佢哋所有猶太人入殿裏面咧敬拜神有咩啊？要抽人頭稅嘅。咁啊呢樣嘢係唔啱嘅。你記唔記得主耶穌有一次彼得有一個兵丁啊問彼得就話：你同你嘅夫子有冇立丁稅啊？咁呢個丁稅係咩咧？就係你入聖殿裏面，你敬拜神有收個人頭稅。但呢個係完全唔啱嘅。你敬拜神做咩？我仲要交稅啊？我敬拜神我都要交錢咩？唔應該噶嘛，係嘛？咁所以咧，當其時咁啊，彼得佢冇呢個概念啊。你個夫子立丁稅，跟住話立，佢一講入咗房同主耶穌攞錢嘅時候，主耶穌就問佢就話：咁啊，世上嘅君王同邊個收稅啊？同自己個仔啊，定係同外人啊？咁啊，當然係同外人啦。咁啊，於是主耶穌就講：咁自己仔女都可以免稅啦，係咪？其實佢唔係淨係講緊佢自己啊，佢講緊成個以色列嘅百姓啊，都係神嘅子民啊嘛。同自己人點收稅啊？唔啱噶嘛。但係跟住主耶穌就話：恐怕令佢哋跌倒或者冒犯咗佢哋。你而家出去釣魚，咁啊釣到第一條魚，跟住佢打開嗰個口裏面一塊錢做你同我嘅稅人。咁撒都該人咧就係啲咁嘅人嚟㗎。大概我只可以講呢個時間到啦，我哋祈禱跟住我哋聚會啦嚇。主耶穌，我哋感謝你將今朝嘅時間賜俾我哋，求主你都將我哋嘅心再一次帶到你嘅面前，讓我哋嘅心眼定睛喺你嘅身上，將以下嘅聚會嘅時間都交俾你。主啊，我哋願意一同嚟讚美嚟敬拜你，奉主耶穌基督嘅名，祈禱。